我叫李宇強，可以叫我卡友啦。有啲人都我會形容可能有啲似 bully 我，或者即係會成日覺得冇人會聽我講嘢，咁我就唔講任何嘢。希望我行出去勇於去講嘢咁樣。呢兩個禮拜去咗嘅地方去好多例如有個叫點字曲奇嘅社企啦，佢個創辦人係一個視障人士，咁就係去咗明哥嗰邊派飯啊！去派俾露宿者嘅時候咧，我見到佢哋係好尊重我哋為佢做嘅呢件事，佢會喺身上咁樣抹一抹先嘅。就仲有一件事就係仲有一個去咗老人院啦，即係我注意到有個伯伯咧，就係佢有淚水啦，可能佢就攞住張紙巾係咁抹，但個紙巾已經係用咗好明顯就用咗好耐㗎，薄晒同埋出晒毛邊咁樣。咁咧我就特登去廚房度攞咗2格紙俾佢，但佢係拒絕咗嘅。我就知道我唔係要硬去所謂幫助佢，而係我陪伴喺佢身邊。咁咧去到最尾後邊尋日嗰份啦，我去咗參加呢個海邊執垃圾嘅。咁咧我嗰日咧其實係遲咗少少嘅。咁遲咗少少，我唔肯定嗰班係咪佢哋啦。但係因為我改變咗嘅時候咧，我就去咗直接問咯。咁所以我覺得最關鍵一步就係要實質咁樣進行咗呢個行為先行動。我覺得首先啦，就係我本身個人成個部變化咗啦。咁我就變得冇咁容易太過顧慮人哋嘅諗法。咁以前可能成日都係比較中意係唔發表意見啊，聽人哋講多啲，成日吸收。咁你吸收咗，你做到出嚟先會更有嗰個意義，同埋更有嗰個改變自己嘅動向。仲有一樣嘢就係，其實你驚俾人拒絕咧，就其實比真係俾人拒絕仲令人仲可怕，應該話係啊。因為甚至咧，我覺得咧，只要你心態唔同咗咧，你就算真係個行為一樣咧，你俾人嘅感覺唔同噶嘛，你嘅成個肢體啊、語言啊，俾人感覺唔同嘅時候，個結果都已經係可以產生好大嘅變化。如果你真係成日覺得踏唔出舒適圈嗰一步咧，咁可以好似我咁樣試下，你係做義工啦，帶住善意去做嘅時候，你被拒絕嘅機會係好少，甚至係唔會被拒絕啦。社交上面就唔需要太急，係啦，但係一定要去踏出去做咗先。走出舒適圈。有啲字唔夠靚，我寫落去。你都寫定咁，中文啦，你都冇字。